9號啊，開始冬訓啦。因為政策上嘅關係，我哋冇比賽。咁咧，氣温上嘅關係，我哋冇踩單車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暖翻少少，我哋就冬訓喺呢個我哋 set 出嚟嘅青衣圈做有氧嘅內容。你睇下發福咗，嗰個都係發福咗。啱啱冬訓係咁啊嘛，我瘦咗啦，我輕咗。冬訓嚟要大隻啲啊嘛。係呢個有氧嘅內容先係維持咗個零鐘嘅而家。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我都好快樂，我新年覺得。係咪冇有內容嘅嘢諗到出嚟？休息啊嘛，我新年係休息喎。你問下細 Jason 都係休息嘅。佢休息咗2個月啦佢。低咗，係咪死啦？唉！錄咗好耐喎，錄咗個幾鐘喎，揾唔揾得翻呢段片出嚟1個鐘啊嘛？1個鐘頭15分鐘。我哋踩得好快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因為冬訓第2擊，青衣嘅4個圈，今晚再教班啊！快啊！新 fitting。我跟緊已經踩咗我平時嘅 tempo， 個 MA Power 係我平時嘅 tempo。尋日做完 gym， 正，終於有太陽，踩咁耐，終於有太陽。哇！嗰架車漏嗰個係咩啊？柴油啊！黐線，有個泥軌冇冚埋個油缸蓋，跟住一掟彎一蹬咧，就彈到成面都係油，好大味添啊！係啊，我成隻鞋都係啊，係咩？我又冇啊。乾啊應該，但係味就好大陣嘅，係好大陣味啊！應該係一嘢。喂，柴油點唔着光啊？試下翻。好，暫告一段落。冬訓第3擊，咁咧果然咧嗰次咧吸入咗呢個柴油之後咧，就肚屙咗2日，跟住休息咗2日。咁咧，尋日落雨，今日先有太陽。咁咧，黃昏嘅時刻上到嚟飛鵝山，我哋陣間咧會再踩多一次。咁非常多人啊，因為咧今日係情人節，咁啊大家都結伴咁上嚟飛鵝山浪漫一番。大家有啲霧啊嘛。啱啱喺山頂咧拍完條片咧，撞到呢個人。佢話有睇開我嘅片 fans 嚟嘅，咁咧就陪我踩多轉。咁啊，依家佢就
喺後面陪我踩多轉啦。入係6點啦，而家有啲凍啊，同埋山頂咧最少有100架車，咁所以陣間落山應該好麻煩。咁我踩到個基維爾營咧，就等一等佢啦，因為咧山頂有啲凍啊，咁留翻一段仔爬坡出汗，咁就唔使喺山頂等太耐。第一次見人用大餅轟中間嗰段啊！係啊，其實咧佢都踩得幾好嘅，幾穩定嘅，因為佢都已經踩咗1次啦，今日即係大家都上第2次啦。60 kg 咯，你都有跟即係睇開 walk 數踩嘅。但係真係跟唔到。哦，踩多啲咯。你踩咗幾耐車啊？1年多啲。哦。但中間有啲斷斷續續，冇踩啊，踩下停下咁樣呢位。哦。你行先。依家都行唔到啦。飛鵝山塞車我都係第一次嘅。到底2月14大家上飛鵝山做乜嘢呢？下晝嚟嘅。哎呀，有執法人員落車啊！哇超！哦 ，careful。係啦，超級 traffic jam 啊！過唔到啦。係啊，即係踩翻去葵涌。踩翻葵涌啊！得閒上嚟坐下飲咖啡。嗰啲呢度識有啲，中國好多單嘅。係啊，有依家有2個移咗民，都仲有2、3個嘅。好，下次有機會再踩。凍啦，開始，好不容易落咗山啊！超級多車。拜拜。拜拜。32分鐘，就係咧由 Dakar Clubhouse 嚟到咧荃灣上，咁咧就嚟到荃錦嘅巴士站。咁咧今日咧就約咗滔啦，佢由屋企出發，咁我就由 Clubhouse 出發。咁啱啱咧佢早我到，所以佢喺落緊荃灣嘅時候見到我，咁我而家上咗嚟啦。咁咧冬訓咧都不外乎咧係踩下上山啦，浸下有氧啦。咁 interval 咧都主要係圍繞住有氧咁做 HIIT。咁我哋依家落返荃灣嗰邊先繼續。
心臟病。所以我咧，我每一腳就係望住你起腳嗰一樣，我就起腳一齊。跟住咧，衝到第3轉我開始 feel 到，哇唔對路，跟唔到喎。我第3轉已經起唔到，第2轉都 OK 嘅。哇！我第1轉好快啊，我見住你起腳，我一齊跟住你啊。60幾喎衝到，15秒加到60幾，一陣想落，咦好 feel 喎。係啊，原來45秒係唞唔到嘅。45秒係咧 keep 住喘氣，但係咧你再下一組嘅時候，你都仲係喘緊氣嗰個狀態喎。係 hold 唔到個 core 啊，衝唔係咯，唔係最大問題，你 keep 住喘氣啊！你每一隻都喺度，但係咧到下一隻嘅時候，你都仲喘緊氣啫，喺度喘嘅。我而家都仲喘緊氣。我揸住個 cam 我就係攰抽緊啦，浸下有氧啦。因為呢個係上年 NTT Training Camp 嘅 program， 6分鐘都冇5分鐘。啲鋪係點做啊？鋪啦，佢做咗鋪先嘅，跟住佢就做到個 program。哇！歇歇先。撳呢個掣。依家已經錄緊㗎啦。係咩？哇！又可以零拍波。我哋翻咗大陸啦已經，一下子。呢度我都唔知係邊，但係真係好似大陸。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大陸嘅港口，呢個就係我哋踩單車度。FTB 跌親，低咗幾多？FTB 跌親啊！咁玩啊！浸下有氧啦。休息下啦陣。今日星期2，第2日踩車。第2日踩車。16紀錄片嚟嘅呢個。我做咗鋪嘅時候。車隊訓練員通常都係跳緊舞嘅啲鋪，影呢啲嘅時候嘅。我咧。呢個係比賽前嘅，好興奮嗰啲波。睇唔到係 training camp 嘅時候。唔知有幾亂咧？你見唔見到我哋多咗兩個隊友啊？咩啊？哇！今日到我主持啦，我哋今日而家踩 Temple， 俾大家睇下，就唔知點解會突然間會甩開咗個窿，睇下我幾輕鬆。
講住啦，都攰啊。